入秋又係時候食大閘蟹啦！1分鐘教識你點樣蒸蟹同拆蟹。話說上個星期我睇 HKTV Mall 嘅直播啦，我見到佢哋真係飛咗去江蘇大閘蟹嘅養殖場嗰度做直播，睇到我勁心動啦，即刻訂咗。估唔到佢真係3日左右啦就嚟到啊！我都係第一次咁樣睇直播喺養殖場嘅源頭買蟹，咁新鮮，快啲蒸嚟食先。首先用牙刷擦洗乾淨每隻蟹，碟底可以鋪啲紫蘇葉驅寒，記得要反轉個肚咁蒸啲膏先唔會漏出嚟。蒸大閘蟹嘅時間按 size 唔同啊，大家可以截定圖。但記得熄火之後咧，再焗多佢3分鐘先拎出嚟，就係咁簡單，香噴噴嘅大閘蟹就出爐可以開餐啦！我仲喺直播入面學咗點樣拆蟹，等我又教下大家先。先將啲蟹腳剪晒落嚟，剪走大腿兩邊嘅較位，再剪下個小腿，用小腿去頂大腿嗰啲肉出嚟，8隻腳都係咁頂啊，係咪好易呢？下一步咧就係處理個蟹身啦，先將個肚下面嘅蟹葉搣走，係佢嘅排泄系統連埋腸，所以唔食嘅。然之後搣開個蟹蓋，你就會見到啲蟹黃蟹膏啦。先將蟹蓋上面嘅蟹嘴同牙齒搣走，再搣走中間個3個位，呢個蟹胃都係唔食嘅。咁個蟹蓋就處理好啦，剩翻啲黃可以食。跟住處理最好肉嘅部分，第一時間喺呢個中心點度撩個蟹心出嚟啊，就係呢塊6角形嘅蟹心啦，好寒噶，千祈唔好食。跟住就搣走晒兩邊白色嘅腮，都係唔好食。跟住用鉸剪咧打橫咁去剪開啦呢塊咁厚嘅蟹身，剪開咗之後咧就可以用支籤或者匙羹啦，好容易咁撩啲蟹肉同蟹膏出嚟啦。撩晒落個蟹蓋度就完成噶啦。你仲可以砌翻成隻蟹形咁樣慢慢嘆啊！呢個拆蟹方法真係超正，仲可以啖啖肉咁啦，又唔會嘥晒啲蟹肉。我班朋友都拆蟹拆到勁開心啊，砌技能解鎖。